呢首歌嘅旋律你一定好熟悉，好多人一直以為送別係中國嘅歌曲，其實原來嘅作者係美國嘅作曲家約翰奧特惠，佢原曲名叫做夢見家和母親。佢就畢業於哈佛嘅醫學院，正式嘅職業咧係一名外科醫生。喺美國南北戰爭嗰陣，佢係第一批志願上前線搶救傷病嘅外科醫生之一。佢曾經喺著名嘅葛底斯堡戰場服過役，佢點都諗唔到呢一首歌竟然牆裏開花嘅牆外香，喺美國傳唱度其實並唔高，飄洋過海傳咗喺日本。當時正喺日本留學嘅李叔同聽到之後好有感觸，就為佢填上咗一版中文詞帶返中國。李叔同後生嗰陣咧喺上海同許幻園、袁希濂、蔡小香、張小樓、黃炎培就叫做天涯五友。到咗1915年嘅冬天，大雪紛飛，舊上海一片淒涼。好友許幻園因為屋企家道中落，冒雪走嚟向佢告別。佢喺門口就叫叔同兄，我家破產啦，我哋後會有期。講完揮淚轉身而別，連佢好朋友屋企嘅門口都冇入到去。結果李叔同睇住昔日個好友遠去嘅背影，佢企喺個雪地裏邊企咗好耐，隨後擰轉身翻屋企，將嗰棟門一關，就含淚寫落咗送別長亭外，古道邊，芳草碧連天，晚風拂柳笛聲殘，夕陽山外山，天之涯地之角，知交半零落，一瓢濁酒盡餘歡，今宵別夢寒。送別呢個歌詞就好簡單，但係意境好深遠，裏邊嘅景物都係來自古典詩詞，又唔似以前好多送別嘅啲詩咁傷感，佢反而有一種好開闊、好溫柔嘅感覺。佢將離別呢件事寫到係做極致，長亭、古道、芳草、晚風、夕陽，冇話唔捨得，又冇話再見。佢用呢種含蓄嘅表達，讓每個人同青春、同故人、同過往嘅歲月做一個告別。人生真係好似歌詞中表達嘅咁樣，不斷咁喺度離別、送別童年啦、青少年啦、中年到老年，送別親人、朋友、同學，甚至送別昨天，送別每一個日子，直到我哋老去。